樣咧，姐姐？係咁噶，慶如姐姐，我咧就叫阿梁麗華。哦，你好，阿麗華。你好啊，慶如姐姐。我有啲即係關於情感方面，想你幫我出下主意。啊，點樣咧？係咁嘅，我咧就即係同隻佬即係分開咗好幾年噶啦。然之後咧，咁當時分開咗之後咧，我就冇再諗話點樣交往異性各方面，就全程抌入去工作，因為我仲有個小朋友啊嘛，當時。咁突然間依家咧就有2個男士啊同時追我，所以我依家一下間唔知選邊個好。即係你同你嘅老公分開工作，直頭分開咗，冇同我一齊，因為佢之前嗰個老公啊，即係太過大男人主義，而且咧又好多嗰啲唔係咁好嗰啲愛好咯，例如砌長城啊，心情唔好嗰陣時咧就成日發脾氣啊，而且又即係你同你老公已經分開咗，依家變成咗你嘅前夫哥噶啦。係啊，我同佢冇聯絡啦。變成咗前夫哥，然後咧就點樣啊？然後咧就依家咧分開咗之後，有2個男人追你。係啊係啊。馬上好咁吉。有2個男人追你，咁啊你唔知點揀？係啊係啊。咁啊跟住咧？咁然之後咁我今年咧就55歲啦嘛。咁然之後55歲仲有2個男人追你啊？哎喲，恒如姐姐做乜你咁大反應嘅？我雖然望落即係年齡就55歲，但係我實際我唔講嘅話，好多人都唔知道我係呢個年齡嘅，因為我平常咧就比較注重保養各方面。你55歲仲有2個男人追你，金家，我好想問下我輸喺邊度啊？金家，點解我冇男人追我嘅？一個都冇喎，真係，我輸喺邊度啊？話俾我知啊！唔係衰邊度？如果人要追嘅話，你仲多人追啦！你睇下你望，我望。金家，你話俾我知，我衰喺邊度？我輸喺邊度？邊度都唔輸啊！我對比之下，你比我啲皮膚仲要靚，好似啲雞蛋咁白裏透紅。咁啊，我啲皮膚靚係必然嘅，真係必然嘅吓，話俾你知。就係咯，唔好話男人啦，我身為女人，我睇到你都好中意。但我冇人追，冇你咁犀利喎。恒如姐姐呢啲唔好笑我犀唔犀利啦，邊個唔想嫁一個終身一世係咪啊？呢啲唔係好嘢嘅，所以唔好向我呢方面學習咯。我呢啲好啦，咁啊呢個點樣啊？呢個我認同，我認同啊！呢個我認同，非常之認同。咁你繼續講啊。咁然之後我就有一個仔啦嘛，個仔咧今年就31歲噶啦，然之後咧就已經即係我個孫簡單啲講咧就已經係4歲啦，讀中班啦。讀中班，然之後咁好多我身邊嗰啲姊妹啊，有時傾下偈啊，即係得閒飲下茶、梳下片嗰時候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例如話你好為下你自己着想咯喎，點點點，咁即係提嗰方面啦。佢話你一個人就咁過一世，唔係怕點點點。咁我當時咧就喺度諗，即係覺得依家唔知攰唔攰，即係同異性一齊發展，我覺得好多嘢都唔可靠咯。唔知係咪自從一分嗰個搞到我個心有種陰影啊？所以我咧一直都好信任你嘅，我平時咧都刷下你嘅直播間，我覺得你好幫得人，所以我今日連上嚟咧就想你幫我俾下意見咯。喂，慶如姐姐。聽到啊。咁你講完先啦。因為依家唔俾講太多嗰啲，依家唔敢講太多嗰啲，即係批評你嗰啲啊！你哋執到啦，又冇人批評你，又唔夠膽講粗口，只能好溫柔咁同你講，聽你講完先啊！你講啊，馬上好。咁我咧就即係以我呢個年齡正常嚟講咧，就可以做可唔做嘅，都係退休嘅年齡嘅。但係咧，我一直都開即係嗰啲門窗廠啊。所以收入各方面咧，一年大概50-60萬咁咯。又有錢又靚女，雖然老咗啲，大把後生嘅，唔怪得我冇錢衰喺呢度。
邊個敢話你冇錢啊？杏如姐姐，只不過你啲禾草冚珍珠啫。咁我依家識到兩個咧，即係兩個人對比之下，兩個人反差太大啦。就即係自己分唔清到底邊個即係適合我同我一齊過生活。我諗住你日日都幫人哋又幫我又幫，所以我就想你幫我判斷下咯。咁你講啊。咁然之後咧，第一就用對號講啦，一個1號2號啦，嗬。1號嗰個咧就姓徐嘅。咁我咧就嗌佢做老徐。咁佢咧就同我相差1歲。咁佢咧就56歲。係。佢56歲就即係喺啲親戚入邊，即係公司上班啦，做嗰啲採購咯。而且佢都係同我一樣，都係離咗婚好多年嘅啫。佢個人望落去咧就係即係老老實實嗰隻咯，即係搵大錢咧就冇份。你話過日子啊，嗰啲行動啦，就俾我感覺就還可以咁咯。咁然之後佢咧就話想。即係識咗佢好耐下，然之後佢依家咧就提出來，就話不如咁啦，唔好浪費大家嘅時間。即係佢覺得我同佢一齊，即係不論年齡又好，各方面都好，即係好匹配。然之後咧，佢猛咁催我，嗌我同我一齊領嗰一證。話我會陪你一生一世咁樣講。咁但係我自己就喺度諗，要唔要再俾啲時間大家，即係考慮下。識咗有幾多年啊？識就識咗有2年幾噶啦，2年幾，咁依家互聯網時代係咪好方便啦？咁有時就2年幾仲未夠清楚。咁你知噶啦，好似呢趟年齡嘅人啊，摸唔清個心噶嘛，再加上男女諗個嘢同女唔一樣，佢講話佢嘅種原因，即係話佢老婆當時咧就係即係同人哋攀比。所以滿足唔到佢咁樣原因分開，每一個人分開肯定有佢嘅原因噶嘛，係咪？邊個人咁坦誠啊？我呢啲就係咁就咁，好似啱先我講我隻佬係唔好就唔好，如果佢好嘅話，我唔會話亂咁同我分開噶嘛。我知啊，你同佢一齊都唔一定係攞證同佢一齊，因為你已經結過一次婚啦。即係以我嘅推斷啊，如果係我已經結過一次婚啦，我已經做過一次新娘啦，我就唔會再結第2次婚。我可以同你喺埋一齊冇問題嘅。男女朋友，哪怕係即係你喺埋一齊相宿相妻，同埋一齊住，都稱為兩公婆噶，唔一定要攞呢個證噶嘛。你有錢過佢，你做咩同佢攞證啊？屌嗱聲！但係佢咧就係話，如果我唔同佢攞證咧，即係。我個心唔係歸佢，而且對佢咧就係佢對自己冇信心咯。簡單啲講就係，咁佢冇信心，咁你話你要咩信心啊？我都唔知啊。咁我話大家做朋友，咁啱咪傾下，唔啱即係。你咁講就太兒戲咯。啱就傾下，唔啱咪拜拜。咁你話我哋兩個個關係比個張紙仲要重要，有冇張紙都冇問題啊？如果等到真係嗰日啊，要攞張紙嘅時候，我再同你張紙咯，攞張紙咯。反正依家係咩情況咧？依家我哋本嚟就係夫妻，咁你唔識講噶？我講嘢，你知我講嘢好直接啦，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因為我都同佢講明啦，攞嗰隻證同唔攞證有咩區別？佢咧就係話區別好大，即係俾佢嘅感覺咧就係個心踏實好多咯。如果佢仲係僆仔咩？幾廿歲人，咁我咪笑佢咯。你都嗰頭近啦，係咪啊？你仲喺度講呢啲咁嘢，但係即係佢咪話我邊方面唔好，即係嗌我提出來。我話你邊方面都好，唔係唔好，你唔好成日喺度責怪你。只不過我自己咧就係即係需要啲時間。第二個咧我就係話，即係佢咧就好似依家啲天氣咪經常話落雨就落雨嘅，佢就會不斷時咁問依家喺邊度啊？食咗飯未啊？即係佢嗰啲行動上係即係幾暖心嗰隻咯。有時我喺出邊晏啲未食飯啊，佢都話：哇，好似依家咁樣，話7點幾。我哋聽下歌好嘛？點讚嚟，打波正能量。我唔知咩問題啊。其實冇講乜嘢噶，都卡咗落去大家打波正能量咧。聽歌啊！聽歌。
多謝你哋，多謝。未講完，唔係你係咪講得即係太明顯咧？嗱，下次嚟乜乜啊嗰啲咁樣嘅呢啲咧就講分開就好啦，好嘛？好啊，照我講嘢都好注意下噶喎，平時我都係咁樣講嘢，唔會話爆粗。依家唔同啦，依家唔俾講啊，講分開就好啦。有童顏語嗎？等等啊，繼續講。咁然之後話個缺點咧就即係嗌我講出來，然之後咧我就覺得佢真係好似人哋嗰啲咁食苦不化嗰啲咁咯，成日個心咧就成日嗱臨同佢扯埋一齊咧，佢個心就即係踏實啦，各方面。咁我都同佢講話，你唔好再逼我啦，係咪？你越逼得我咁嘅話，我就覺得你仲越即係遠離你我。咁你諗下，佢成日都話你啊，佢話我咧就係一個心，除咗你就係你，但係你咧你知㗎啦，你又鬼咁注重保養喎，嗰啲膚色各方面又鬼咁好喎，身材又 keep 得好喎，咁樣話我啊嘛。咁佢話你望落去同我完全唔一樣。咁我話呢啲每個人即係你注重保養同唔注重保養肯定㗎，係咪？咁你知㗎啦，咁我一直都用嗰啲大牌子嘅化妝品，所以我班上嗰啲斑啊，基本上即係同呢個年齡好似冇乜嘢咁咯。咁然之後我咪同佢擺明講咯，但係你知唔知杏如姐姐我身體各方面，即係望落去就冇乜嘢，但係你知㗎啦，年齡已經喺度啊，有時同佢煲下咖啡嗰啲啊，好似好吃力咁咯。冇水係咪？咁又唔係話冇到，反正就係好似力不從心嗰隻咁咯。咁又唔使你出力，點會力不從心咧？如果要死魚咁㗎？又唔係死魚咁，反正就俾我感覺佢個人啊，泰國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冇啲嗰啲咩餐前小菜嗰啲咁嘢啊，好似一嘢就煲咖啡，一下就打9針，一累就累嗰啲咁樣，冇嗰餐前節奏嗰啲嘢啊，即係缺乏嗰種幽默風趣感咯。哦，咁你要咩幽默風趣？幾廿歲咯？咁唔係話幾廿歲㗎，咁你依家嘅壽命唔係話去到120歲嘅，咁如果55歲嚟講，我依家都係屬於中年，係咪？咁佢咧就覺得佢自己好似成60歐嗰啲咁喎，咁我咪話我同佢嘅思想啊，好似有啲唔同頻咯。但係佢話好想同我揾我呢一類型嘅女人，即係過生活咯。咁然之後啱先講完呢個咧，就係咁樣啦。佢嘅大概嘅性格就係咁，仲有一個就叫2號，叫阿小王啊嚇。阿小王咧，佢今年咧42歲嘅，但係佢都係分開過。咁我哋兩個咧，42你55，大人13歲，大佬。13歲，但係我同佢行起來，你唔講我唔講嘅話，又係唔知道。我明啦，呢個又有力，又有從，又有心。係，你諗下佢又喺健得身嗰啲人啊，個身材肯定係好 fit 噶嘛，好注重身材保養嗰隻咯。咁然之後望落去咧，就嗰啲氣質啊，好似當兵咁氣質。你諗下當兵嗰啲咩氣質啦？人哋即係意思即係話呢個小王有保養。係。你真係以為嗰個咩啊？老徐冇保養？老徐個人就冇嘅。係咪？就係咁樣，一個有保養，一個冇保養，即係你就講佢個區別。咁你就知道，我懂啦。接下嚟一個要保養嘅咧，你一定要使錢，你又大人哋咁多，然後咧咁佢肯定睇上去比你後生好多，佢各乜功乜能都後生好多，所以你要花好多錢落去個小王嗰度，係咪啊？咁又唔係話花去嗰度，反正就大家經常就好似一個星期啊，去健身房嗰度1-2次最少啦。咁你一個月就4-5次，有時甚至唔止咁咯。去健身定去308啊？健身房啊。我哋兩個喺嗰度識噶嘛，你唔知噶啦，杏如姐姐。我點唔識啊？我估我冇健身啊，屌嗱聲。我唔係話你冇健身，我嘅意思即係同細過自己嘅人同埋大過自己嘅人或者同齡嘅人啊，我同你講啦，我個教練啊，96年嘅添啊，哇，仲後生啊，但係佢點 get 我都 get 唔到火花咧，我當佢仔咁，我成日叫佢仔咁啊，
咁可能一個人我啦，叫佢仔反正呢個月添啊咧，，我仔過嚟幫我媽捏下。佢又嗌我借前借後咯，所以你話唔同噶嘛，係咪？你嗌仔喎，一聽到嗌仔，人哋對你都已經冇嗰種諗法啦。咁啊，因為我對佢冇呢種諗法啦，咁我咪叫佢叫我明㗎，明仔過嚟幫阿媽捏下先。咁可能唔同咯，因為佢當時同我，佢問我啊嘛，佢話：哇嚇，你都幾注重呢方面噶喎，你一個星期累幾次，然之後俾佢知道咗我幾時累，佢就同埋我個時間先累，跟住咪大家累完之後咧，就大家出去飲下奶茶啊，好似啲後生仔咁啊，所以啊，跟後生仔嘅人心態都又嚟講錯乜嘢啦？慢慢地淋濕了我喂，點算啊？又抬落去啦！我好想問下佢嗰個42歲嗰個係咪好掂水咧？我好想問下佢，但問唔到。依家個情感直播都好麻煩啊！歡迎大家嚟到行魚條。哇，好日都唔連你，今日做咩啊？點知啊？佢哋話你講大話喎，所以甩大牙咯。我講大話？嗯，我邊度講大話？如果我得閒嘅話，我唔好似你咁樣刷下嘢喺度坐下聽下你分享係咪？就係我屈啲個心好辛苦，然之後好糾結，又唔知揾邊個傾訴，你知噶啦。如果我同身邊嗰啲人講嘅話，一個傳一個，傳出去又唔係幾好聽啦。因為我畢竟已經係幾十歲嘅人，而且我個仔已經30幾歲啦。咁啊，跟住你個小王點樣啊？咁你哋成日都飲奶茶，你請佢哋，佢請你啊？佢係大多數都係佢請。一個僆仔啫喎，你捨得俾佢請？你係一個老闆娘嚟喎，大佬。唔係咁樣㗎。因為我點樣啊？我個教練，我點樣啊？我成日都帶奶茶俾佢嘅。咁即係每個人唔一樣咯，我就喺度考驗下，睇下佢識唔識做人，同埋最基本。OK，嗱，朋友仔，嗱，我截圖俾大家睇啊。嗱，咁我呢此一刻呢就阿姐姐唔好意思。我放你翻落去先。等再練啊。OK。嗱，朋友仔，大家睇到咩情況啊？此一刻我只能唱歌啊，我唱首歌先。嗱，睇唔睇到？冇辦法，馬上要抬啦。太難啦，好似小丸咁就95日，麻煩。掉啊，怎麼辦啊？哎呀，你俾啲女聲聽下我講好唔好啊？我甩都甩不掉，大家打波正能量，冇辦法，我冇幫佢解決，佢只能一直練。講啊，哎呀，我有心理準備啊，大家打波正能量嚟。麻煩啦，甩都甩不掉啊，即係叫緣分。多謝晒你啊，幸月姐姐。咁你繼續講啦你。咁然之後啊，咁每一次我哋兩個健完身之後啊，都會碰面啊嘛。咁然之後呢排嘢啲天氣咪成日落雨嘅。嗱，姐姐我同你講，注意文明用詞吓，記住。OK。慢慢講，唔好講嗰啲咩屌媽擦下呢啲嘢啦，慢慢講。咁然之後呢排嘢咪即係啲落雨天氣咪不定時嘅，咁啱好咧，佢又嗰日又冇帶遮，又冇開車出來，咁我見到佢咁樣，我一下間咪心軟咯。咁平時咧就即係碰面嗰時咧，我都會主動提出嚟，即係話使唔使送佢翻去啊成。咁可能咧佢就係即係見到我一個女人啊，開台嗰啲 SUV 嗰啲咁車，然之後咧佢就話：哇！呢條車嘅檔次都點，即係喺度夜晚咁喺度講呢啲車關於車嗰啲嘢，然之後跟住尾咧就主動就加咗我個小微，加咗之後咁啊，大家之後就識落咗熟咗。哇！你知唔知佢個把嘴啊，真係啊，樹上啲雀仔都俾佢氹到落嚟，好識講嘢噶。然之後咧，咁我咪叫阿梁麗華嘅係咪？佢猛咁嗌我，就呢謝前呢謝後咁嗌我。講真啦，同佢即係識咗一段時間之後啊，覺得即係我心境啊、心態啊、心情啊各方面都好咗好多。
所以啦，或者即係同唔同個人，所以心情都唔同咯。所以你俾佢氹到咯。咁梗係佢想氹你開健身卡啊嘛，梗係呢謝㗎。咁呢啲好正常。我日日叫金吉佢晚晚上嚟幫我又送禮物俾我都叫佢。呢啲都係我自己本身需要嘅，因為你知㗎啦，依家疫口罩之後啊，好多人身體都差㗎嘛。特別我呢個年齡，如果再唔增強免疫力嘅話，就好容易滑坡㗎嘛。咁然之後咧，我就考慮到即係我同佢差距係比較大啊。啱先你都知啦，10幾歲係咪？但係啊，我好中意佢身上入嗰種活力啊！你知嘅僆仔嗰種好似扎扎跳，唔係扎扎跳啊！人哋成日健身㗎，要嗰樣有嗰樣係肯定啊！人哋嗰點樣嗰啲呢啲肌肉啊，你睇下望見都好飽滿嘅。係啊，有時見到佢着嗰啲短袖衫咁啊，哇，露嗰啲手臂瓜出嚟，又好想去摸下佢，好似人家嗰啲生肖嗰啲老鼠仔咁啊。咁然之後啊，咁有時熟咗之後，咪我哋咩都傾啦，鹹又傾，淡又傾，咩都傾啦。反正咁最近咧就可能成日同佢傾偈，然之後俾大一個啊老徐啊，就喺度問我咯，話做乜嘢啊？呢啲排啊對我好似即係冇以前咁緊張啊，同埋回應佢嗰陣時啊冇咁快啊，點啊咁。咁我同佢已經講咗好幾次啦嘛，我哋唔好再催我啦，催我都係冇用嘅，係咪？咁你知我已經有過一次，我肯定係要第二次要即係謹慎，係咪好正常啊？雖然你講嘢咧就係各方面咧都安撫到我嘅心情，同埋行動上都好中意嗰隻，咁有得揀啊，肯定揀個自己中意噶嘛。畢竟人一世物一世，係咪？多謝金吉，我又多謝金吉，所以咪呢隻前呢隻後正常嘅。咩發老校啊？你直播間嗰啲朋友仔咁樣。你唔好讀啊嚇！一陣係又話你又話你語言識別啊，又抬咗你落去之後，然後咧就搞到又彈一個綠色字俾我啦，大家都冇故事聽噶啦咁樣啊！咁然之後啊，咁識咗呢個小王2號呢個之後，覺得我個生活即係多姿多彩咯。然之後咧，每日咧都好似個心就唔知揾邊1號好，揾阿老徐好啦，或者揾阿小王。姐姐你55歲啊，啲人問你收咗經未喎？收咗啦。收咗啦喎，我幫你問咗啦。又繼續講。問呢啲嘢，收咗都可以㗎，依家有嗰啲乜嘢㗎？大家打字啊，都注意一啲嚇，打字都。我好驚啊！我而家心卜卜啲跳，你哋有冇聽到啊？咁然之後俾佢知道咗，阿老徐知道之後咧，佢就喺度話我咯，嗌我嗱臨同佢分開啦。喂，嗰啲唔實際㗎，佢先即係同我過下半生嘅人，嗌我冇諗咁多，一心一意同我一齊。所以我個心咧就俾佢講到我，即係好似冇到主見，所以我今日聯你就最大嘅希望就你幫下我分析下到底邊個先。咁人哋老王只係你一個健身教練，佢有向你求婚咩？佢又話娶你咩？佢都有啊，都暗示啊。如果唔係嘅話，我都唔會。唔係佢想開你個卡啫係嘛？開卡肯定正常開㗎，但係佢同平時唔一樣啊。我知啊，佢係想開你個卡啫，唔係點樣啊？唔係你點樣啊？唔係話向你求婚係嘛？你係咪你諗多咗啊？自作多情咗啊？唔係啊，咁我成年人，佢講嗰啲嘢，同埋即係有時大家咁樣傾偈啊，或者大家咁樣坐埋一齊啊，佢會挨下我碰下我啊，咁甚至有時咧就搭下我條腰仔啊，咁呢啲唔係咩？如果做朋友，健身教練好似我啱先咪同你講個健身教練，咁佢點樣啊？即係幫我練，即係練個腰嘅時候，佢都係嘅喎。然後佢幫你，然後你就我哋係咁樣，然後咧叫我係咁樣挨住，然後呢咁你幫你整下佢，咁呢啲咁點樣？我成個人趴喺佢度添啊，背脊啊，前邊冇趴。唔係㗎，即係正常一個人健完身之後啊，係咪好攰啊？然之後佢就會同我鬆下骨啦，按下摩啦。係啊，正常啊，我個都係咁㗎。你嗰個教練都係咁嘅咩？我呢個唔，我覺得俾我感覺嗱，好似大家幾個同學一齊去，佢又唔
同人哋又唔會關心人哋，即係打個比喻，練完人哋飲杯茶唞兩下走就走啊，佢就唔一樣噶喎，佢就嗌我唔使急住坐兩下先，我幫你再換下，重新換到腳噶喎。咁啊冇，咁佢因為點樣咧？我哋健身嗰時呢啲咁好多，佢要你做嗰啲動作，然後做唔到，佢會幫你肌肉放鬆咗先正開始嘅。我覺得呢啲係正常嘅，係你自己諗多咗啫，係嘛？恒宇姐姐，你嗰種咧就係正常，因為你喺度健身嗰時，佢可能睇到你嗰啲動作唔標準，佢喺度協助你同埋教你。但係我嗰種咧就係我已經健身完喺嗰張沙發嗰度坐。佢咁樣走埋嚟坐我身邊，然之後幫我鬆下啲大髀啊，按下摩啊，按下隻膊頭啊，又嗌我伸隻手出嚟俾佢咁樣撻下嗰啲手臂啊，按摩下啦。反正就係一下一下咁緊湊咁樣同我按咯，就會問我咁樣會唔會酸啲啊？咁樣會唔會舒服啲啊？咁咯。哦，咁樣唔一樣嘅，我自己感覺到嘅。靚女。我想問你啊，你要健身啊，坐喺度你又得俾人撳呢度摸呢度，咁佢都諗咗去呢方面啊，點解唔游啫？佢都話同呢個嘅教練喺埋一齊，佢好最多即係幫你話好享受咯。咁啊，其實你自己係有心嗒人哋糖啫。哇！呢個姐姐你講嘢乜咁唔斯文㗎？咩嗒聲咧？我咩咁唔斯文咧？你仲噶啦，又得人哋摸邊度就摸邊度。咁咪話你講嘢咁就唔啱咯！一上嚟就話人哋嗒聲喎，咁你係咪唔抵得我俾人嗒啊？我大把男人，我使唔抵得你喎？咁你嗰啲男人點樣對你嘅？你分享下啦！我啱先都一二同光明正大同個恒宇姐姐分享啦，又到你分享。我啲男人唔使分享都好好噶。咁你今日啱先喺度嘢駁我嘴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問下你，我唔係駁你個嘴，我只不過問下你點解你會健身？健身之後咧，人哋唞下啫，你可以俾嗰個健身教練周圍摸咁啫，我係咁嘅意思啫。咁又唔係周圍咁摸嘅，即係兩個人喺個辦公室。嗱，你話咁大髀隔離就係咩地方啊？開心姐係咪開緊風扇啊？開心姐。哦。唔係啊，可能你呢個開心姐可能俾人哋摸緊啊，恒宇姐姐。你又夠啊！你去。唔係咩？你啱先話有幾個人咁多，我先2個啫。你仲犀利，優秀啊！我從來冇話我幾個咁多啊！啱先邊個話幾個咁多啊？所以大家互相學習下咧。我冇咁花心，又話老王，又話老徐啊，老乜咁多啊！我一個就夠噶。咁依家點樣？依家咁即係你意思感覺到啫。其實呢個小王佢冇向你提過任何嘢，你只不過就係感覺啫係嘛？唔係啊，佢直頭嗌我俾個機會佢啊！如果即係有同你講過嘅。係直頭表白啊！嗌我佢話，如果邊方面做得唔好，嗌我直接提出來，俾個機會佢。咁我都同佢攤牌，我話我個小朋友都31歲，我個孫仔已經讀中班噶啦，1122同佢交代清楚噶嘛，佢都話冇問題。佢又話覺得同我一齊好開心，好同頻。咁啊，然後阿老徐啊。阿老徐又講點樣啊？老徐又話叫你唔好同啲僆仔同佢。咁依家就上嚟問，即係呢2個，你叫我哋教你揾邊個係咪？係啊。哦。老徐咧就話你諗都諗到啦，例如話我話你諗下嗰個人細你咁多年啊，明坑人哋就係想嚼咗你鬆嗰隻啦。咁我心諗你又咪即係咬住我咁放，你又中意我乜嘢係咪？咁你點樣啊？咁你嗰個小王有同你借米未先？借米就冇借，但係佢咧。咁你使咗幾多米喺佢身上先？10零個咯。啊？你識咗佢幾耐啊？使咗10零個，唔怪得啦。唔怪得話留你咩嘢啦？唔怪得幫你鬆骨啦。識佢幾耐啦？個幾月啊？咁又唔止大半年啦。哦，
老徐就2年幾。識咗大半年，使10零個喺個身上，佢梗係叫你俾機會啦。再識1年，你20-30個，你充卡直接係轉米俾佢㗎？充卡定係點啊？開頭就充卡，依家就直接轉。直接轉俾佢。係啊。哦，直接轉俾佢，佢可以帶去你去嗰啲咩啊？帶你去嗰啲大眾嗰種咩件咩房噶嘛？啲就數9蚊9入去就可以噶咯。即係佢直乾豆咯。佢依家咧就提出來，佢話睇啱一台車，佢話佢想買一台車，嗌我贊助啲，到時佢揾到就俾翻。咁贊助啲俾佢啦。唔怪得佢又話叫你俾個機會啦。跟住尾咧，佢就話到時咧我就唔使開啦，佢話等佢嚟開，我就等佢過去接你健身啊嘛，係咪？接你啊，健身啊。係啊，咁都俾你哋知道。梗係啦，起嗰啲我都識啊。咁嗱，有朋友仔上嚟，我好想，我忍得好辛苦，我又想講嘢又唔夠膽講，我想爆粗又唔夠膽講。我問你啊，CAT 你教佢啊 CAT 文明用詞。唔係我踢我講兩句先。我希望嗰個姐姐咧唔好自作多情啊！即係唔好咁樣費錢發10幾個做，即係你攞嚟使好過啦，即係俾個男人，即係除非你真係好開心，10幾個都唔。嗱，我哋講米好過啦，好嘛？十幾個米嗰位姐姐啊！你揀咗啦，你自己，你咪揀咗啦咩？未啊，未落實啦。你唔使問我哋啦，你頭先講嘅一切，你都全部偏向個後生嘅，你咪揀咗咯。我唔係啊，講真啦，同呢個小廣一齊嘅時間啊，過得好快，因為佢講嘢咧就比較幽默風趣，而且咧就即係氹到我幾咁開心嗰隻啊，同阿老徐咧就好似碌木咁。咁你咪要揾個情，佢落咗去咯，咁快抬咗咯，咁快落咗去，點解嘅？即係我想去咧，使錢使得清醒，使米使得清醒啲啊！幸月姐姐，幸月姐姐，你今日姐姐你呢啲聲咧可唔可以正常啲？因為抖音成日阿爸爸咧唔係好中意，正常啲，講嘢文明啲。而家就同你講咧，你其實已經揀咗啊！人揾另一個伴咧，揾啲咩啊？係想揾情緒價值。你呢個年齡係揾啲咩？情緒價值。既然呢個哥哥仔做到情緒價值嘅，而你又有米嘅，你咪繼續去咯。反正你開心係咪？咪係咯，你唔使揀啦，唔使問阿幸如啦。你自己心裏面已經揀咗啦。係啊，睇下你要情緒價值，想開心啊，定係揾一個人真係踏實過日子嘅。其實呢2樣你自己權衡利弊自己算。但係姐姐，我提一提你啊，你而家咁嘅年紀有咁嘅米咧，唔該你唔好寫分書啦，玩就隨便玩。你覺得邊個有情緒價值，你咪同邊個玩咯，就唔好開水喉。因為咧。蝕下邊又蝕米，點算？乜你哋諗嘢？咁你唔開水喉，有邊個同你玩啊？傻噶！我叫佢唔好開咁大啫，唔係唔開。唔係，因為你佢幾廿歲唔開，冇人同你玩噶。我明白，所以咪叫佢，我叫佢冇開大咁。咁你有幾多啊？以今時今日咁樣嘅情況下，你真係揾得好多米咩？呢個姐姐其實係一早揀咗噶啦，不過我唔知佢上嚟做乜嘢。佢成日佢一面倒咧就講嗰個老乜嘢咧就冇情趣，冇乜趣啦，又冇咩價值啦。但係嗰個後生佢就覺得佢又氹得佢開心啦，又有價值啦。咁你咪揀咗咯。用一個女人到呢個年紀，唔係尋開心咩？就係咁簡單啊嘛！我想問一下呢個姐姐係咪2個男人都知道你有幾多銀紙啊？咁肯定唔知㗎，有咩理由連自己嗰啲銀紙有幾多都會晒出來啊？傻豬嘅咁樣嘅話，咪多人都。我覺得你好多，就算唔知都大概知道你係一個有米嘅姐姐。
俾個讚你姐姐，好彩咁樣都好啲，俾個讚你。但係咧，如果你同年輕呢一個咧，就千祈唔好打一張紅色嘅簿仔喎。如果唔係嘅話，佢打完之後，佢一查你嘅名下財產，知道你有咁多銀紙啊，即係冇咩財咩個財咩個，係啊，小心啲啊！咁你朋友，你咁多朋友仔，你俾個建議我啦。咁覺得我選邊個好啊？我聽下你哋意見。兩個都唔好選，冇得玩就好啦。我哋冇得同兩個都唔要。兩個都唔要啊，玩啫嘛，人哋貪你米啫嘛，傻係好嘅，簡單一樣嘢啫喎，姐姐。你冇米俾佢走啊！你呢個咁樣嘅年紀，人哋只想做兩樣嘢，一係就想搞你個銀紙，一係想搞你唔使銀紙。你依家咧又俾人哋搞咗銀紙，又搞你唔使銀紙，你兩樣都俾人哋佔晒便宜啊！聽唔聽得明啊？聽唔聽得明啊？即係呢個年紀嘅女人咧，就呢個年紀嘅女人咧，啲男人靠近你咧，就係第一就想搞你嘅銀紙，咁個年輕個又得到咗啦，係咪？第二咧就想搞你唔使銀紙，個年輕個都得到咗啦。你諗下，如果佢知道你名下有幾多銀紙嘅話，你啊真係好快同我哋唔係一個地方見面噶啦，可能都傾唔到偈啦。其實下邊嗰位姐姐啊，你估嗰兩個唔知道咩？佢頭先咁樣同我哋傾兩句，佢都 show 晒出嚟咯。咩底都露晒出嚟。咁咪識2年，你肯定有，肯定。你哪怕你開台車啊，平時啲生活啊，你都知啦。姐姐，如果你話要俾啲咩建議你咧，我而家覺得咧就兩個都唔好要。如果真係你想快樂一啲嘅話咧，就重新揾一個，唔好俾佢知道你有咁多米嘅。咁咧你咧就收緊一下自己，用啲嘢咧就低調一啲，唔好俾佢知道。咁樣咧你就可以長命百歲，安安穩穩。呢個姐姐唔會嘅，頭先一上嚟就話自己有幾聽唔聽懂啊？聽唔聽懂啊？聽懂。懂唔懂啊？喺度聽，懂啊！一係兩個都唔要，然後咧點樣啊？其實講真啦，恒宇姐姐，我開頭連上嚟嗰陣時，我咪同你講。其實我都冇咁嘅打算，只不過身邊啲姊妹意思即係話，到我依家呢個年齡，該食就食，該玩就玩，又唔貪銀紙。咁啊得啦，咁啊。姐姐係啊，該食就食，該玩就玩。咁呢個年紀嘅女人都有好多樂趣㗎，係咪啊？去一啲老人嘅學校啊，你既然都有咁嘅銀紙，你又唔使憂生活嘅，你點解要將自己啲情緒同埋啲銀紙係要靠一啲男人嚟維持你嘅情緒同銀紙咧？你有自己嘅，你轉一個方向，你唔好喺一個男人身上啊嘛。咁有啲老人學校嗰啲都好快樂㗎，好似走翻以前讀書嘅年代係咪？自己又有銀紙又唔憂食唔憂着嘅話，你轉一種方式嚟快樂一樣嘅啫。你點解要玩呢啲咧？你玩得多，你遲早都有一鑊㗎。唔係啊！我個30幾歲嘅男嘅，呢位朋友仔，你聽我講啦，日頭咧我時間都好快過嘅，就係晚上嗰時啊，一個人啊，好孤獨啊。晚上啊，好似啲人嚟刷我抖音啊，話俾你刷一晚，人哋瞓覺咯，瞓着都唔知咯。咁你咪多啲上嚟聽下幸如姐姐嘅直播咯，係咪啊？係啊，聽完我又可以聽小丸到12點咯。唔係啊，幾快過啊！有陣時冇直播啊，你咪翻佢以前嗰啲回播直播回。即係我都好想你咁樣教我啊！但係你睇我今日好日都唔練你都未講完，你又識 cut 我落去，都未練又識 cut 我落去。呢幾日啫？嚇？呢幾日啫咩？我以為你對我有偏見啊！我點會對你有偏見呢？邊個會對你有偏見呢？我都唉，冇辦法講。今晚掉台嘅幾次就算啦。係啦，留翻下一個啦。留翻下一個啦，繼續聽歌。下一個啦。算啦，唔練啦。買下嘢先啦。係啊，買下嘢，等陣先啦，等陣再講好嘛？抬咗咁多次再連上嚟，我驚乜嘢啦？等陣先啊！佢係啊，自己斷噶嗱，好容易斷嘅，我都唔明。係啊，聽姐姐講，你大家其實我哋我哋啲評論員已經同你講過，你就按照咁做得啦，唔練啊。係啊，係姐姐平。